Hello，大家好。咁经过完啦，我哋 MSI 之后漫长嘅休息啦，咁我哋终于咧都迎嚟咗我哋 PCS 下季赛嘅常规赛啦。咁大家好啦，今季咧继续咧有我 Bella 同埋又爱森马。系啦，咁就有我哋两个啦。我为大家咧进行呢一个第一日嘅 PCS 常规赛嘅播报嘅。咁咧其实咧，经过咗 MSI 嘅嗰、那个叫做都幾漫長啦嘅一個休賽期之後咧，其實咧喺版本嘅更動上面咧都有頗大嘅變動嘅。喺12:10嘅版本改變之後啦，咁啊成個嘅賽場嘅格局咧亦都改變咗。因為其實我哋 PCS 嘅賽季咧就比較遲開始啦，咁其實都有啲前車可鑒㗎啦，即係喺譬如LCK 啦，呢一個嘅 LPL 啦、LECLCS 啊嗰方面啦嘅各樣嘅數據咧，都可以俾我哋睇到咧。其實個而家嘅比賽嘅賽場風格咧，同我哋之前 MSI 春季賽咧都非常之唔一樣，甚至咧係呢兩三年嚟咧都係一個未見過嘅賽場風格嚟嘅。系啊，因为其实可以望到，我会话而家，因为之前就譬如话，以 LPL 赛区比较快嘅节奏咯，去影响咗其他赛区，即系慢慢开始话着重前期打交啊，去抢夺资源啦。但系经过咗12:10佢嗰个跟动之后啦，前期逐渐力嘅提升，导致到其实前面无论系你要打交啊，或者系一啲可能之前好兴嘅塔杀啊，基本上都好难再出现到啊。再加上话之后12:11嘅时候，亦都做咗啲跟动啦，导致到其实而家慢慢就会变翻做好似以前咁样啊，需要去发育啊，前期就 farm 下先啊，之后去到好后面先至可以做到一啲击杀啦。系啊，咁就除咗呢一个内战力跟动之外啦，个塔防御塔嘅嗰个攻击力提升啦，其实就系对于你啱啱所讲嘅嗰个前期嗰个营运决策啦，带嚟咗好大嘅影响嘅。因为即系虽然数值上咧，其实佢可能每分钟只系提升咗大概可能十几嘅伤害啦，咁但系其实咧你玩落嗰个感觉咧系完全唔一样嘅。即系以前即系可能你见到春季赛啊、MSI 或者甚至早两个 season 啦，你可以好轻松做到嘅一啲塔杀咧。其实而家咧，好多时咧，你都要一命换一命啊！即系杀人嘅同时啦，攞塔嘅同时，你都系要交翻个人头出嚟俾对面，变相前面个血球咧就冇咁容易滚大，然后血球冇咁容易滚嘅情况咧，亦都会导致延伸到去一个问题，就系嗰个嘅预示者啦，嗰个顺位咧就会比较降低咗，咁啊。有好多本身咧，好擅长前边啦，打一个提速嘅队伍啦，亦都咧会可能个策略上咧要有一啲改变啦，令到佢哋嘅嗰个嘅比赛上面嘅内容咧都有啲变化。咁今日啦嘅比赛嚟讲啦，最令人期待啊，都一定系头场尾场啦。尾场嘅我哋继续讲咗好耐嘅 J Team 宇宙内战啦。今日头场又系我哋老大哥同老二哥啊春季赛嘅，咁就呢一个嘅飞豪队同埋我哋 PSG 嘅一个对战嘅。咁就 PSG 啦，今季啦中野咧就叫做宝强啊换咗。兩個新嘅韓國人翻嚟，咁啊分別係 Berry 同埋呢一個 Gory 啊，Gory 啦，相信如果大家有留意開呢一個 LCK 啊，甚至 LPL 啊，都會有見過佢個名嘅。咁然後呢一個 Berry 啦，咁可能大家就會冇咁熟悉，因為其實佢本身咧呢個人咧都係喺呢一個嘅呢一個韓國嘅超級聯賽嗰度打滾啦，咁就可能大家啦都未必係話會見過佢個名嘅，咁但係 Gory 呢一度啊，即係。見到好多即係討論區上面啊，都有一啲網民啊喺度留言討論話，哇，到底 PCS 有邊個會救 Gory 打咧？咁啊，到底要睇下咧，我哋 CFO 啊，老大哥啊 Mission 啦、啊。講真，我覺得佢今季咧版本之子走唔甩噶，即係一個阿奇爾話佢一門三傑，阿奇爾、富奇同埋呢一個嘅飛機，全部啊都係喺呢一個 Meta 嘅，基本上接近 T0 啊 T1 嘅角色噶啦。咁就我其實唔係好知佢點算。系啊，咁首先就系、会系英雄上边嘅配合啦，因为呢个版基本上根据我即系、就是、我叫做睇过一下其他赛区啦，过往嘅比赛，基本上中路嚟嚟去都系佢嘅啫，Exactly 就系佢 main 嘅英雄，但系我会话今日第一场算系一个测试一下到底 PSG 到底系打到咩程度出嚟啦，因为都话啱啱讲过啦，其实佢中野换咗啦，换咗新人嘅情况之下，
到底佢哋磨合程度成点呢？即系 Gory 嘅话，咁就其实佢嘅水平大家都有见过咧，其实唔差噶。同埋相比起 LPL 嘅话，其实 PCS 嘅强度冇咁高咯。咁相信 Gory 嚟讲，佢应该可以叫做可以打到一啲压制力出嚟啦。但系 Berry 嘅话就值得一个探讨嘅点啦，因为其实佢比较偏向系打次级联赛啦，亦都未有喺。叫做顶级联赛出现过嘅情况嘅时候，我哋要考虑嘅点系佢有冇机会可以磨合到。但系根据佢 ranking 啊，佢 ranking 嘅数据其实真系超劲嘅，因为佢最高曾经上过千分咯，所以就睇下佢今日嘅表现啦。系啊，咁就即系见到佢单排，但系单排始终就唔同比赛啦。咁我哋睇到其实就。飛龍隊啦，繼續係用翻呢個原班人馬，咁今日啦反而係冇上到阿信喎，即係一個喺春季賽後期啦，俾咗佢哋好大幫助阿信啊，即係直頭係 carry 咗，保強咗成個隊伍。咁今日啦，第一場打 PSG 呢一場咁重嘅賽事，竟然係俾上季後半一直喺度坐緊冷板凳嘅 Etlan 上場試一下，咁就其實我覺得反而咁樣係都幾合理嘅，因為你睇翻咧Etlan 同埋呢一個嘅。阿信啦，其实佢哋两个个风格系有少少唔同嘅，即系你其实都睇得出啊 ，Etlan 系比较擅长一啲比较工具人嘅下路，即系佢会苟住，少做少错，唔做唔错。咁但阿信咧，反而系一个比较偏向可以企到出嚟嘅一个人啦。咁但系其实呢个版本啦，系一个 CFO 嘅版本嚟嘅，系一个中上野强势都几重要嘅版本。咁但系佢哋就食正咗呢一阵风啦。咁所以而家换翻 Etlan 出嚟嘅话，都。是颇为合理的感觉，因为下路其实很多时候你上路如果要揀一些、可能发育的阵营的话、即是发育后期 carry 的阵营的话这个中上野，那你 AD 和 support 很多时候就要负责补回一些、这个叫做开战、的角色啦，其实 Etlan 可能揀了 IH 出来平稳音翻下啦，已经可以帮他队伍拿得胜利了。另外一边 PSG 这一度就继续有我们、講班商人先啦 ，Unify 同 Kaiwing 啦，咁但係咧，隨住個 meta 改變啦，就要好睇呢個 Glory 啊，喺前期嗰個嘅，即係今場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試一試呢一個寒門新嚟嘅寒門嘅實力到底係去到邊度？因為有我哋呢一個嘅 PCS 打線指標 mission 啦，喺度街住阿 Glory 啊，咁啊可以睇下今場 Gobi 到底條線啦，係會俾人推啊，定係推過去，定係兩邊啦？其實咧係會有來往啊，維持喺中線嗰度。因為其實過往啦，其實由 MSI 其實可以見到 PSG 佢哋比較尷尬嘅點係在於經常係要求哈拉比出嚟做一個兜底嘅動作，咁就導致到其實壓力都幾大啦。咁就睇下。Gory 今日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幫到哈拉米手，亦都好睇 Unify 嘅發揮啊！因為其實 Unify 過往喺依個 PCS 賽區嘅統治力，其實大家有下一目共睹啦。咁就睇下今日下路雙人線會唔會有咩出色嘅表現啦。因為其實如果你話依個版嘅話，可以真係比較偏向係打一個下半咯，感覺上。系，咁就呢、這个版其实啦，嗰、那个嘅各样嘅战术啦，都系叫做可以话百花齐放啊！你见到红方啊，首先硬食咗个哲理 ban 先，虽然哲理咧系 LCK 同 LPL 啦，个出场率咧唔算话 T0， 咁但系其实喺 LEC 同 LCS 佢个出场率都系有喺度嘅，尤其系啦喺北美嘅赛区啦，哲理甚至系。應該是穩佔了 T0 的行列添㗎，咁呢一度就 PTSG 就首先啊食咗兩個下路的 ban 位啊，咁但係 CFO 呢一度咧反而是唔俾對面打下半咯，即係佢都知船長呢個英雄啦，即係俾 Hanabi 攞到就尊重翻呢一個就唔係好對路，所以就專一尊重翻呢個泰國老船長先。咁另外阿尼呢個英雄啦，亦都係 ban 咗，咁但係其實阿尼呢個英雄咧喺其他賽區咧都已經係試咗幾個禮拜嘅情況之下咧，其實阿尼呢個英雄咧個順位咧已經係叫做冇之前咁高啦，因為其實佢有好多解法啦，即係可能之前咧就淨係得呢一個勒布朗，咁但係其實而家咧已經去到甚至禮山卓亦都可以打到阿尼嘅英雄，咁所以喺個 ban pick 嘅變化上面咧亦都相當之大嘅，咁但係呢一度首先揀咗 ban 啦，可能係唔想啦 mission 咧喺前面拎住個。
发育型角色啦，打得太辛苦。咁但系呢一度，我哋嘅新英雄啊出现啦，呢、這、一个叫做红鱼啊，有条鱼喺度游下游下，我等佢谂住 show 下噶咋。始终 Rex 系一个比较调皮嘅玩家，因为我想讲，如果佢系攞新英雄出嚟嘅话，有个尴尬嘅点就系在于新英雄佢嘅发育时间真系会比较长啊。咁变相就成个队伍节奏会拖得好慢咯。咁样嘅话未必话太适合啊，因为你同一队入面太多发育英雄嘅话，打起上嚟会比较辛苦。我哋变 CFO 先拎咗只空啊，呢个叫做版本打野优先嘅选择啦，唔系悟空就维尔哥噶啦。系啊，即系除咗悟空同维尔哥啦，第三隻咧其实已经系落到塔利亚噶啦，咁所以跟住落嚟咧，基本上话系可以话后继无人嘅，因为打野嘅选择真系相当少咁贵。咁但系 CFO 呢一度首抢咗悟空嘅话，可以确保佢哋有开战手段。咁对于佢哋嘅双人线要攞啲咩英雄咧，又或者中路要攞啲咩英雄咧，其实咧都系有好大嘅自由度啊。因为有悟空嘅话，佢哋下路就唔一定要补一个开战辅助，可以玩远辅都可以。咁但系呢一度就逼你拣。咗山拿先啦，因为贪狠期咁样睇嚟 ，PSG 嘅下路咧系想玩一个后期嘅组合、哦，即系后期叫做大核嘅组合，咁就攞个贪狠期嚟补一补 AD， 咁就系一个双射手嘅组合、哦，已经断定咗 PSG 呢一度。咁其实就算我谂紧就系 CFO 可以攞山拿，佢攞咗山拿之后，佢唔一定会配贪狠期，因为最近其实有个新嘅组合咧，就系、是、譬如话山拿配要嘅失赖分，因为啱啱都有提过逐战力嘅提升，导致到其实失赖分呢啲嘅回血英雄咧，其实喺下路 support 方面好吃香啊。佢配上山拿嘅时候，下路胜率系超过 50% 咯，最近跟住亦都有唔少嘅比赛慢慢都有出现呢个组合。但最后他们选择拿 E-set 和星朵拉、哦。我们 Mission 大哥永远都有惊喜给大家，就是版本之子，哎，就被人 ban 了两只，就是ban 了一只，抢了一只，就都不紧要，他还有一只叫做 Pocket Pick 啦，咁啊拣翻只星朵拉出来，星朵拉的对线强度呢其实都是大家都有目共睹，尤其是 Mission 这个星朵拉本人添嘅，咁基本上 CFO 呢个中野拣完之后咧，其实相当舒服，咁反而 PSG 呢度要即系要注意一下，因为其实第二阶段佢高机率会 ban 埋维尔哥，咁如果冇咗维尔哥之后，就要睇下 Burry 会拣啲咩，到底系可能偏向帮助队伍嘅一啲弗利贝尔啊，定系会拣一个自己 carry 啊带节奏嘅呢一个塔利亚咧？呢一度 ban 俾我巴德咁啊，巴德嚟讲就跑线比较反啦，咁就其实巴德呢个英雄咧可以好好咁反制到呢一个贪狠期同埋呢一个山拿呢一个咁顽强嘅奶线组合嘅。咁样望翻 CFO 嗰边会喺打野维尔哥，我直接封锁埋噶啦，咁正。感觉佢剩低嗰个 ban 位都会 ban 多只 jungle， 咁样对 PSG 嚟讲，其实佢哋喺打野上面嘅选择就变得好少，因为今季可以拎出嚟嘅打野其实真系唔多啊。同埋可以望到咧，其实 PSG 成个头三 pick 咧，其实佢冇叫做有个好稳定嘅开战手段啦，所以导致到其实之后佢哋后面两选要做好困难啊，好绑手绑脚啊，有啲。系啦，咁就呢一个 Astral 加猫啦，亦都系一个非常之常见啦，最近好常见嘅组合。咁呢一度 CFO 睇嚟烦恼紧，仲有一只诶 ban 一 ban 个理性，因为始终其实 Burry 俾到大家嘅数据咧都唔系好多，咁所以其实CFO 呢一度啦都叫做 ban 翻一啲比较常见嘅角色啦。咁所以就理性就 ban 一 ban 先，佢呢一度到底会拣只塔利亚出嚟咧？其实我自己几期待，因为塔利亚。嘅話就即係對於個賽場啦，嗰、那個嘅，反而係揀咗呢一個嘅，呢、這個嘅垃圾佬出嚟喎，係啦，特朗德。咁但係對面反而大坦都未揀出嚟嘅情況之下，揀咗特朗德嘅話，咁就如果對面上腦啦，係揀一個係啦，冇錯，就係、是、關呢一種啦。即系唔会俾你个级好影响到嘅，即系嚟似你后排嘅，即系呢一种角色嘅话咧，
就比较难打啦，因为其实你个悟空咧入到嚟啦，咁就其实佢用个大技 R 你，咁啊佢可以分身啊，咁啊走翻出去啦，就算你 R 咗佢啦，佢都系可以拉走，甚至咧你可能咧唔觉意 R 错咗咧，佢个分身都话唔定啊，咁所以呢个选择就点系一个好好嘅选择，咁但系 CFO 呢一度最后一 pick 可能系拣翻个最凶，咁啊补一补翻一个开战啊，咁啊同悟空可以齐上齐落。咁样嘅话，PSG 可以做到嘅选择就唔多咯。感觉会唔会拎只厄尔俾哈拉比啊？因为其实 PSG 嗰边真系好缺乏呢个开战手段啦，基本上真系等人哋打过嚟跟住再打。纳尔系啱啱放咗只纳尔出嚟，咁纳尔都系一个唔错嘅选择啦，就系上路有开战啦，亦都可以做一个前排嘅动作。咁样嘅话，双方阵容就已经成型啦。暂时嚟讲嘅话，哇，我会觉得jungle 嘅发挥好重要喎，有少少。我自己就觉得啦，即系如果单睇阵容嗰方面咧，CFO 嗰边嗰个阵容咧，绝对系容易打啲嘅，因为 PSG 呢边个阵容咧，其实好讲拉扯嗰个时机，因为佢始终系冇一只直接可以开战嘅角色啦。咁啊，除咗 Gory 嘅炸药包副旗啦，可以叫做一个开战嘅，系啦。咁但系佢系冇一啲话好即时性，即系好似悟空冲入去击飞你，咁你又完全喐都喐唔到嘅嗰种角色，佢系完全系冇嘅。咁所以就要睇下佢到底个拉扯啦，系要点样做啊？咁但系咧，呢一个 PSG 嗰边咧，嗰个阵容啦，即系一个双射手啦。咁其实喺一啲阵地战啦，即系譬如你要争夺龙啊、预示者嘅时候，争夺视野嘅时候咧，嗰个 POC 咧，其实都系非常之好用嘅。咁但系就切忌 all in 啦，喺 POC 完之前，咁就要睇下佢到底几时咧先可以 POC 残，即系对面一啲嘅重要嘅 carry 位，咁啊一波啦，咁啊收割晒佢哋。咁呢一个咧就会系 PSG 想要睇到嘅画面。咁但系相反啦，呢个 CFO 咧就成件事好似容易执行好多啊，一个叫做开团啦，只要马骝开得好啦，跟住然后哇一堆 CC 技可以跟上去，跟住然后你基本上你双射手咧系俾人任切噶啦，即系虽然就话有只贪狠骑喺度可以补一补你哋嘅大哥副骑，咁但系咧有只关喺度嘅话咧，个飞针走线啊，缓速到你其实都唔系话真系咁易走噶。咁样睇翻佢哋双方嘅策略，其实好明显嘅啦，已经基本上就系 CFO 嗰边啦。咁佢前面就只需要球率唔好俾副骑发育得太轻松啦，跟住 jungle 嘅目标就系要帮关发育，因为 CFO 嗰边关去到后期真系随便收割嘅，佢一肥起嘅话，因为 PSG 嗰边冇人可以躲到关，但系相对地 PSG 嗰边佢哋今场要执行嘅就系不断拉打。佢成个阵容就系靠 Sana 同副骑不断拉打，跟住佢又有特朗德，跟再配合埋贪玩奇嘅话，其实如果 CFO 嗰边要打翻佢哋转头，未必可以咁顺利咯。呢个 PSG 嘅话咧，就要睇下呢一度就想入一入嘢，咁啊捉一捉对面啊 Jungle 嘅动向，咁但系就查翻只眼先喺个绿料嘅位置，想睇下佢到底系上开定下开，咁但系已经系见到 CFO 啦，呢一铺好明显系将个线眼啦插咗喺上路咧，就都系由上下往上插啦，好明显系要保住呢个关嘅发育啊。咁但系呢一度嘅话就纳尔其实都算系一个颇为容易俾人越塔嘅角色噶，要睇下 Barry 可唔可以好好咁 cover 到佢。咁嚟到呢一个版本啦，咁啊内战力嘅上升啦，咁啊令到其实无论上路定下路咧，个容错率咧都系高咗好多，尤其系上路，因为你上路咧本身其实你如果拣一啲即系近呢年嘅版本嚟讲咧，上路如果你要拣一啲即系偏斗士型嘅角色嘅话咧，对于上路嗰个自己个人嘅要求其实系好高，即系对于佢嗰个地图观啊，个要求系非常之高嘅，因为呢度抬就冇抬得起到，咁就反而系俾人 A 咗两下，咁啊有少少蚀 check 咁啊。对于上路嚟讲咧，嗰个嘅要求系相当高啊，因为其实好容易啦，即系你俾人绝一两次塔啦，你基本上咧，如果你系一个发育型上路嘅话咧，你已经系可以宣告直接登出咗个游戏啊。
滚雪球嘅速度咧系会快到你冇办法可以隆得起任何装备啦，为你嘅队友啦带嚟任何嘅支援空间嘅，咁所以系即系个上路嘅选角啦，其实系俾个版本限制得好严重，好严重嘅。咁但系嚟到而家啦，呢一个嘅夏季赛版本啦，咁 S12 咁就明显啦，喺各大赛区嚟讲，上路嘅选择啦，亦都系多咗好多。咁虽然暂时嚟讲啦，喺今日嘅第一场我哋未见到，咁都系关打纳尔呢一个叫做其实喺春季赛都见过唔少次数嘅一个 matchup 啦。咁但系就期望今日之后嘅比赛咧，可以见到更加多样化唔同嘅版本嘅一啲嘅队伍嘅组合啊。系啊，因为其实大致上嚟讲，咁就咁睇翻阵容嘅话，都系比较常见啦。即系除咗 Vision 只星朵拉之外，其他嘅英雄都系叫做大家都熟口熟面噶啦。咁再望翻，其实感觉整体嚟讲，就而家好睇打野有冇机会帮到上路打波先啦。如果唔系，关前面其实对于立儿咁守场咧，佢快起身就比较辛苦。如果打野可以帮到一波嘅话，可以舒缓佢压力啦，然之后佢再配合埋呢个星朵拉做一个支援嘅动作，咁样嘅话会系 CFO 最想见到嘅画面咯。呢度哇，直接拱中咗，再抌咗一下噶啦，咁残咗血。我呢波换血嚟讲，mission 系好成功喎，喺前面已系经压啊，到咁低嘅血量。冇错，即系见到果然系啊，我哋 PCS 老大哥中路嘅打线指标 mission 啊，睇嚟 Gory 啦呢一度就好似叫做，其实佢都叫做通过咗个打线考验噶啦，因为呢一个星朵拉本身啦喺对线上面啦，就系一只超级烦交嘅英雄嚟嘅，即系你基本上好少英雄话可以纯打线咁样可以打赢佢，最重要系咩呢？最重要系佢嘅基本功好扎实啦，Gory 你见到，即系佢虽然啦俾人打到冇魔又冇血啦，咁亦都俾 Mission 抢咗一波 TP 时机，咁啊尽快翻嚟补个中线。咁但系其实佢小兵咧到而家嚟讲同 Mission 啦都系持平嘅，反而呢一度 CFO 咧会有少少危险。咁但系预先咧就喺河道嗰度插咗只眼噶啦，咁所以就见到呢一个嘅 Bury 喺下路露咗头啦，咁就都即刻褪一褪。咁但系其实咧特朗德啦，系一只偏控图型嘅英雄嚟噶。佢就特朗德呢个英雄咧，其实系比较擅长于前期一啲目标物嘅争夺啦，即系好容易可以快速咁样单食到呢一个小龙啊，甚至系呢一个预示者啦。咁所以就睇下双方嘅嗰、那个，即系啊 Gemini 奶哥可唔可以好好咁洞悉到 Bury 嘅动向啊？如果唔系咧，俾佢鬼鬼祟祟偷番薯，好容易咧就会丢失咗第一条龙噶啦。望到啱啱 CFO 嗰边谂住做一波 ganking，但系 Gory 嘅反应都好快啊，瞬间就飞走咗啦。亦都望到，虽然话都俾人压得好辛苦噶啦，但系叫做你呢呢度度见到啦，变特咗朗少德少出破嚟。绽，咁啊逼我闪。咁样嘅话，其实逼咗个闪对于 Gory 嚟讲系一件好事，佢起码可以压出去，亦都可以安心少少食兵，因为对面冇咗个闪，起码都暂时唔会咁嚣张住啊。系啦，咁就呢一个嘅 mission 啦，都呢一个前期推线过前嘅问题咧，都系一路存在嘅，因为佢就即系打线打得太劲啦，即系佢觉得冇人系佢自己对手，咁所以就由佢基本上两三年前开始啦，已经系呢个问题已经一路存在到今日都系啦。咁但系因为个版本嘅改动啦，两边嘅打野咧都会迟咗开始做事。咁对以往啦，可能我哋可能3、4分钟咧就会见到嘅一啲两三咧嘅 ganking 啦，就而家嚟到4、5咧先会出现啦。咁啊本身佢可能4分钟先就已经俾人逼闪啦，而家咧就会嚟到6分钟咧先俾人逼出第一个闪。咁可以见到呢个内战力嘅嗰个改动啦，对于嗰个版本啦影响系有几大啊！连我哋老大哥 mission 啊，嗰个俾人逼闪嘅时间啊，亦都压后咗好多啊！咁样再加埋啦，其实佢呢一个俾人逼闪啊，压后咗之后啦，咁其实对线期咧一样啦，亦都只会系持续到可能14、15分钟嘅啫，咁啊就会迎嚟呢一个可能换线各样噶啦，咁所以咧
變相咧，佢喺冇閃嘅時間喺條線上面嘅時間咧，係會短咗。咁俾人擊曬時間咧，亦都少咗啊。咁變相嚟講，對於 mission 嚟講，呢、這、一個版本嘅改動咧，應該都係一個好事嚟嘅。起碼唔使驚話自己推得太前，跟住俾人擊殺到啊嗰啲啦。咁樣嘅話，望翻啦，其實雙方暫時嚟講未必做到太大嘅嘢啦。雖然話 Barry 落咗嚟啊，但係感覺上佢好似未有打算話要喐下面條小龍，我反而想上去睇預示者喎、感覺。係啊，因為呢一個 PSG 啦，其實佢呢個陣型咧係一個叫做穩龍發育陣嚟嘅，因為去到後期咧，雙射手咧比起對面咧一定係有少優勢，尤其喺陣地戰嗰方面，因為 CFO 都仲要話揾入場機會，但係 PSG 呢度係唔需要嘅，因為佢隻手太長啦，基本上佢喺個陣地戰入邊咧，靠住副旗嘅嗰一啲。R 已經是可以將你 port 到殘曬噶啦，成隊咁，所以其實佢完全是不急話而家要做啲咩進攻，反而是 CFO 呢一邊可能要提速少少啦。咁你見到 Gemini 呢一度已經是準備對呢條預示者有啲少少諗法啦。呢度 Barry 亦都喺紅 buff 位置噶啦，但係仲食緊紅 buff， 咁又睇下佢哋有冇意願想爭奪啦。因為其實中路就啱啱補完線啦，但係上路反而退咗喎。夏拉比嘅話，咁如無意外就應該會退出呢個預示者嘅爭奪，轉落去睇下有冇機會小龍跟住下路打波啊。係，咁但係我覺得反而係 PSG 呢邊嘅營運做得冇咁好，因為佢即係明知自己個陣型係咁後期嘅話咧，你見到悟空開始擦眼嘅嗰一瞬間，其實 Barry 已經係可以去下路噶啦，即系佢去定下路就可以同呢一个嘅 Gemini 啦同时食呢一个嘅 objective， 基本上系冇人嚟搞咧。尤其你见到头先啦，Kevin 同 Unify 个线咧系压到好前好前啊，即系佢已经系攞紧对面嘅塔皮啦。咁如果啱啱啦 Barry 啦系有预判到对面嘅呢一个动作嘅话，即系佢对于自己同阵型、自己同对面嗰个阵型系有充足嘅了解嘅话，其实佢系。一見到悟空一上到路頭，你就知道啊，佢預示者準備好啦。咁啊，我又食個小龍，做翻一個交換。咁如果佢食個小龍之後，再咁樣我回插翻上嚟，呢一度哇上 dive 出現啦，呢個問題就係防禦塔太痛啦，再加埋個內戰力嘅改動，大家都多咗血。哇 ，mission 一個超能解放打落去咧，基本上完全係冇傷害。就算呢一隻係一隻小納兒啦，佢亦都係冇辦法做到任何嘅傷害俾佢啊！基本上佢係半血離場，超級輕鬆，反而自己跌咗個超人解放呢度上台，咁但係呢度啊，呢度入咗去，咪射死咗呢一個嘅 Koala。又望到咧，其實啱啱上路嘅位置，其實 Harvey 反應都好快，佢就跳開咗，避開咗第一波啊，星朵拉嘅雲咁，導致到其實後續好難再好精準咁樣對佢做到輸出啦。咁亦都望翻啱啱下路个波啦，下路个波就叫做系见到噶啦，但系都冇得走。但系感觉上嗰个位置其实可以再处理得好少少啦。望翻呢波，咁就先抬起咗只探问旗啦。呢、這个位置感觉上可以，好似唔应该上去抬只探问旗啊，有少少。系啊，呢一度因为其实你上路咁样。dive 發冇成功咧，你預咗就要交翻啲嘢出嚟嘅 CFO， 咁就雖然話佢係一隻 E-set 啦，咁但係好明顯佢就唔係好想即係唔吸呢一波經驗啊，即係錢同埋經驗都係太吸引啦，即係你明知我哋中路上到露咗頭啦，咁基本上打嘢嚟驚下啦，都係一個必然中嘅必然噶啦，咁但係佢都冇選擇到。褪後啲，等翻自己只悟空過嚟支援啦。呢一點有少少可惜啊，咁就斷送咗第一波嘅人頭。咁就好在呢一個版本啦，係一個節奏都非常之慢嘅版本。咁啊，令到咧呢一個嘅即係本身其實呢個位置如果係之前嘅嗰個防禦塔嘅塔傷嘅話咧，感覺上咧 ，Etlin 咧都係要死埋一份嘅，即係要同呢一個嘅 Koala 啦兩個都係。一齊落黃泉啦，咁但係咧，因為個防禦塔太痛啊 ，PSG 呢一度都選擇咗見好就收，咁所以
就冇做出更加多嘅事情啦。咁但系你见到 PSG 虽然下路有甜又头啊，直但接系升到啦，萨上拉咗比嚟噶啦，打咗一波拱埋，哇，直接走埋人咗噶啦，升到啦，再加悟空两个同时间过嚟，里边瑞空开咗大技冲咗上去噶啦，再配合埋啱啱滴咗一下，身加埋点燃，应该就杀唔到啊呢个位。诶，但系后超能面解 Mission 封，出咗嚟，哇，哇！完你见全到冇谂过啊！系啊，咁就见到 CFO 啦，嗰个打中上野嘅心系有几强烈噶啦。咁啊，其实你见到 CFO 咧嗰个嘅视野布置上面咧系非常之进攻嘅，比起呢一个 PSG，你见到佢嘅真眼咧系插到入去红 buff 队入。对面红 buff 队入嗰个草嗰度嘅，即系基本上 PSG 自己嗰个红区咧，已经系一个敌人嘅野区咁样嘅概念噶啦。但系反呢一度啦，Hanabi 咧就即系走得慢咗少少啊，即系可能中路啦，即系叫做韩援啦，嗰个嘅沟通有啲唔系好够，咁就令到 Hanabi 冇及时咁样撤退啦，咁就有少少可惜。咁虽然呢一个后续啊，想食翻层塔皮啦，都系冇啊，连呢个 W 啊都俾人 cut 埋，咁啊自己喷埋个闪，交埋自己条人命出嚟，咁啊用始料未及嘅 mission，哇喺后面咁样行出嚟，即系呢个人头都交得抵嘅。原本谂住要走得到啦，但系冇谂过啊，Mission 直接喺后面同你讲话，冇啊，冇咁嘅机会啊，你以为有得走啊？冇啊，我喺你后面啊，之后。直接啊，一套啊，幫助伊石攞咗一個人頭啦。咁樣睇翻嘅話，CFO 其實佢打到佢哋要嘅嘢喎，佢其實上中野已經可以叫做做一個穩健嘅發育啦。佢伊石冇亦錯。都係一個冇壓力咁樣發育緊。咁喺佢三條路都叫做係平穩發育嘅情況之下，PSG 會打得好掙扎喎。係啊，PSG 呢一度咧，其實。嚟咗14分鐘啦，你見到 Corey 嘅裝備咧，其實都係得啱啱好出咗個魔劍嘅啫，咁就同埋出咗個呢一個嘅細嘅魔防嘅嗰個盾嘅刀啦，咁就要擋一擋嘅星多拉嘅超能解放，咁啊呢一度攞咗個炸藥包，其實呢條龍嚟講有炸藥包嘅副期，感覺上 CFO 未必話會想同佢搶，咁但係 Gemini 有分身落去過程嘅情況之下，睇嚟想落去，咁但係儲唔到，用分身上翻嚟，都係一個無損嘅嘗試啊，nice try nice try，咁但係搶唔到，咁啊 PSG 暫時兩龍開局。咁但系节奏偏慢啦，都系嗰句呢个版本。咁佢呢一度前面其实攞到两龙嚟讲，就算 CFO 睇落啦，而家 CSO 个风向咧系即系个风向喺 CFO 嗰边。咁但系其实真实嚟讲系咪真系咁咧？因为喺过去嗰两个礼拜啦，即系其他赛季嘅即系其他赛区啊，其他赛区嘅比赛入边咧，都有好多情况之下咧系你前面攞晒两条预示者睇落啦，头20分钟左右啦，你非常之顺风嘅。咁但系咧去到25、6分钟左右啦，俾人四龙咗，咁啊一波逆转翻盘嘅情况啦，亦都系非常之常见噶。咁 PSG 到底可唔可以苟住去得到嗰个四龙嘅关卡咧，就非常之重要。感觉上嚟讲就未。有好大機會啊！因為而家已經攞咗兩條龍啦，陣間第三條龍嘅時候，我 CFO 其實一定會盡力阻止 PSG 去攞啦。咁 PSG 整體陣容極需要發育嘅情況之下，佢哋第三條龍未必話可以好順利咁樣打到。第一就係佢哋中下嘅發育都未係好理想啦。你望到 Gory 真係淨係得一個細級魔劍，再加埋一把細嘅魔劍咯。咁样嘅情况之下，佢哋后面嘅后续输出好值得我哋去留意，因为根本上如果真系话打起会战上嚟呢，佢哋输出会唔足够。系啊，而家呢个点呢，就系的确系输出唔系好足够。咁但系佢前面啦个营运嗰度啦，即系佢都知道自己要食龙嘅，咁就叫做食咗两条。其实佢哋都拖咗10分鐘噶啦，即系为呢个副期创造咗10分鐟嘅发育空间。咁到底佢哋可唔可以？即系我觉得跟住落嚟嗰条龙啦，如果 CFO 硬开嘅话，其实佢哋系可以选择放嘅，因为佢哋已经食咗两条啦。咁 Glory 又系后期保证，咁
都等得嘅情況之下，點解唔等埋落去呢？個飛針走線啊，插到 Gory 啊，得翻一半血。哇！咁但係呢度 Gory 我哋又俾跌人落照埋顧你噶啦，啦，陰公冇豬諗啊，住放你走啊！真係非常之可惜好啊，失因望為到。見到 CFO 都個提速的心啦、啊，亦都係相當之超然若揭噶啦，真係完全係見到曬啦！你即係知道你 Gory 後期啊，一定係撲到佢哋頭都甩埋噶啦，咁所以就完全唔俾發育機會你。你想守呢座下塔咩？都係唔俾你守啦。同埋最重要係你上路其實喺上面推緊塔嘅，即係你上路係攞緊甜頭嘅。情况之下啦，即系你哈纳比推到咁前，而你嘅打野又唔喺附近嘅情况之下，其实佢的确系唔可以行到咁出嘅。咁但系呢一个小小嘅失误啊，即系可能初到贵境要交一交学费啊 ，Gory。同埋我会话，其实今场 PSG 嘅视野做得唔系太过足够咯，见到好多波都系。对面直接是在他们的野区走出来做一波击杀，刚刚中路 mission 兜后又是之后刚刚那波这个的悟空再加上这个的瑞空，两个人直接都是在兜后，就导致到其实 Gory 连续两波都是这样被人兜后支援击杀的情况之下，他的发育又再一次延后了。哎呀，咁就见到佢 level 嗰方面啦，已经系输紧 mission 大半 level 噶啦。咁另外啦，佢嘅捉嘅魔剑啦，亦都系有排都未叠好啊。咁相反啊 ，Eset 已经系上路仲谂住再打一次啦。呢度瑞空就要抬起咗，就要打波冲埋上去关剪埋。哇 ，Gory 再一次被击杀咯。哇，呢一度真系我只可以讲 Koala 呢一个嘅呢一个。Koala 同佢隊友嘅連動咧，實在係太強啦！即係一個人釘人戰術咯，我只可以講呢一個係 Gory 喺邊度 ，Koala 就喺邊度，已經係連續三次係咁樣噶啦。即係 Gory 都應該係就嚟喊出嚟噶啦。佢咁樣連續死三次，一個030嘅開局咧，係本身富奇呢個英雄可能25分鐘左右啦就開始上力噶啦，咁啊30分鐘啊直接嚟接管賽場。咁但係咧佢咁樣030嘅開局咧，就會令到呢個時間就～最少嘅褪前5分鐘啦，35分鐘先有嘢睇。咁但系相反 ，Etalon 呢一度已經搭好咗佢嘅捉嘅魔劍啦。咁所以嚟緊呢一波小龍啦 ，PSG 都難少少可以做出任何針對啦。因為你 Gory 基本上係其實可以話完全冇輸出啊。暫時呢個時間點嚟講，佢可以做到嘅就係食咗星座拉雕超能解放咯，然後就冇然後啦。即系佢食完之后，其实佢打咗个俾人打咗吸魔剑出嚟啦。佢喺侧边嘅 pop 亦都只会帮人拗痕咯。即系完全系冇任何作用可言啊！诶，可能呢一度抬起咗一个就系满到个立儿拍咗墙咁，但系咧你个队友唔谂住支援啦。Bury 呢一度亦都系俾人吞埋，咁呢一条小龙啦，应该即系拱手相让。咁甚至啊呢个中路塔啦，佢哋都唔会点到啊，因为。Etalon 呢个时间点真系太强势啦！呢、这、一个中下路20分钟，星朵拉同埋呢个伊扎瑞尔啦，都系两只啊非常之有力度嘅英雄啦。即系你见到啱啱Hanabi 就同佢队友啦，睇嚟系有少少沟通上面嘅嗰个失误啊。咁就冇知道Mission 呢一度，呢度咪想再打多次啊？望到啊 ，Koala 冲咗上去顶一下，应该纯粹帮队友撤退嘅啫。啱啱佢哋塔俾对面，系啊，反而呢一度咁样贸然开战就蚀咗座塔啊！即系如果佢哋系乖乖地喺度咁样，即系唔好企得太前啦 ，mission 头先，跟住 keep 住咁样清兵嘅话，其实呢一座中一塔冇可能会冇咁早跌。然后 Hanabi 啱啱啦就同佢嘅队友出现咗一个沟通嘅问题啦，咁系明显呢一波系完全打唔到嘅 PSG。咁但系唔知点解 Hanabi 就有少少病发嘅感觉啊，荡失路行咗去河口个位嗰度，咁啊俾人捉咗，就搞到即系你赔了夫人又折兵，本身呢条龙咧已经系跌硬噶啦，咁啊再赔多个人头出去，咁呢度哇！阿 Etalon 一个 Q 技啊，直接系 Q 咗佢大概系400血咯。又今日加咗七期上咗嚟，但我哋后面啊 ，Gemini 出咗嚟噶啦，但系悟空好似未必打到啊，队友比较分散咯，都唔可以贸然开战。啱啱个波我会话系 Mission 嘅金人交得好及时啊。系。
非常之及时，果然系，喂呢度俾人晕中咗，咁但系唔紧要啊，我哋有摊粉期吞一吞先，咁有但系吞，你但到时一系走关先键唔就喺出。前面。有冇机会呢？再继续打多一下，咁就应该难啲再继续噶啦，再拉翻开啦。因为毕竟啊，佢哋另一个开战嘅悟空咁嘅状态比较差，需要翻去。哇！咁呢其实都可以度望到，其实佢啲装备差到比较大啊。CFO 嗰边你会望到，其实上路、中路同 AD 已经两件装啦，但系相反 PHE 呢边基本上主要输出 carry 位都系得一件嘅情况之下，输出好难追得上啦。再加上其实坦度未必足够，所以都即系基本上真系任对面打咯。系啊，因为呢一个嘅，尤其系除咗呢一个装备，呢一度你又俾捉直接咗一抬起个咗迷 Barry 途噶啦，呢嘅度可小以走，孩，走冇啊，走悟空到直接闪打现。埋，哎呀，哇，咁啊，俾佢好走彩有个到。闪现。系啊，咁就啱啱好啦。咁啊，见到哇，CFO 呢一度捉机会，即系你见到经过咗呢一个春季赛之后啦，即系佢哋叫做其实系原班人马嚟嘅。咁啊，见到佢哋嗰个默契啊、磨合度咧，系比 PSG 嚟得高啊。因为始终 PSG 喺季中嘅时候都有换过两位新入嚟嘅韩援啦，咁可能喺个磨合上面啦，都仲未系见到好成功。不过唔紧要嘅，因为春季赛嘅时候咧，PSG 咧都俾我哋见识过噶啦，就系、是、前面啦输嗰少少嘅场数咧系唔紧要嘅，因为后面咧佢哋会系有呢、这、一个16、17、18连胜啊，送翻俾大家睇嘅。咁我相信啦，今季嚟讲嘅话咧。佢哋都应该可以做到呢一样嘢嘅，佢哋真系只系差磨合嘅啫。系咯，咁样嘅话就，但系第一场咧磨合度真系唔系好够啦，望到可能沟通上面啊，甚至乎系一啲嘅决策都有少少叫做大家各打各咁样，尤其是我哋啱啱见，即系啱啱有小龙嗰波下边就见到啦。呢度女起屋柱顶住咗啊！我嗱，唔我哋想望到个开。瑞空直接抬起咗，但系好似有啲难打，因为佢抬起嘅下边，如果只纳儿你抬起，其实仲要系已经有70%怒气嘅情况之下，其实都未必打到啊。系啦，咁啊，时间啦，就嚟到呢一个24分钟啊，唔经唔觉咁啊，一个黑斯科技龙啦，就会喺1分钟之后重新。咁啊，暂时嚟讲，终于就俾我哋 Gory 大哥弄到2件半装啦，非常之开心啊！终于系，虽然系0-30嘅战绩啦，CSO 嗰方面咧，亦都系稍微落后啊。咁但系有2件装咧，伤害咧应该开始出嚟噶啦。咁虽然你见到佢咧个鞋咧，仲系最基本嘅嗰只鞋啊，因为有啲穷啊0-30，咁但系咧都唔紧要嘅，因为你见到 CFO 咧。虽然话想开战，但系佢哋越嚟越唔知道应该点样打啦。因为你要开 Hanabi 就 Hanabi 系一只前排啦，一只坦啦。咁啊，Barry 亦都唔系话一个好适合被开战嘅一个角色。咁反而呢一度系选择直接用一个巴龙逼战啊，拿住咗个波噶啦，Mission 想晕人。咁但系 PSG 完全系踩唔到入去个河道嗰度啊，有啲紧张。咁啊，巴龙得翻大概1/4、1/5左右嘅血量，呢一度抬起就咗，佢抬一哇，一个次飞机飞咗包，去啊，Gory，但好似未必打到。另外嗰边我们队关喺战场中央噶啦，我哋望翻瑞空成功抬起咗，但系好可惜，我哋冇 Gemini 俾人收咗。而另外嗰边咧，亦都走唔到啊，Mission 啊，俾人收下呢个人头啊。系啊，你见到啱啱咧，其实最重要系PSG 啊，佢哋个阵型咧系企得相当之好。反而 CFO 撤退嘅时候咧，将自己两边嘅人员分开咗，咁啊分隔咗几个战场，令到 PSG 系可以一团人咁样啦去对战对面啦，咁啊成功啊捉到呢一个中野嘅落单。咁但系呢一度条巴龙睇嚟都落喺 PSG 手上啦，果然啊出现啦呢一个嘅叫做。稳住发育啊，偏向防守嘅呢一个嘅对战风格，似乎系比较适合呢一个版本啊！你见到佢拣一啲大后期角色啦，咁啊，再加上 Gory 喺头先嗰个嘅小团入边咧，亦都收获咗一个人头一个助攻，咁所以就
裝備，一個人頭，咁就裝備上面啦，同埋佢嘅經驗值啊，各樣上面咧，應該都有少少嘅補足噶啦。咁然後再加上呢一個叫烏龍都食埋，再加埋有巴龍，哇！PSG 已經係可以進入咗 PSG 嘅節奏啊！咁樣嘅話，其實睇翻呢波重播啦，啱啱關嘅入場已經好俾人群中央做一個輸出嘅啦。但係可惜嘅係，另外嗰邊冇人處理到Gory 啦。之後呢度 Kaiwing 呢個台好靚，都留住咗呢個嘅星朵啦。咁收下咗兩個人頭嘅情況之下，叫做拉翻嗰個輸出翻嚟。啱啱 Gory 就真係如入無人之境啊！佢出兩件咗出去喎。佢直接係你有推射喎，喺呢度又想开战啊！呢度 Gemini 直接啊抬起咗两个人咁啊，Kaiwing 咧亦都系过埋墙过嚟支援 Hanabi。TP 落到地嘅咧，咁冇怒气嘅立而 CFO 败走紧，咁但系 Gory 咧冇炸药包嘅情况之下，应该唔系好追到对面 CFO 嘅人员，咁啊交低咗 Gemini 人头。呢度应该系带住巴龙 buff 嘅 PSU 嘅进攻回合啦，咁啊。木子呢一个中路嘅二塔喎，咁啊，其实佢哋嘅兵线处理咧，亦都系处理相当之好啊。反而话呢一度就要俾 mission 推咗4个人，咁啊，Rex 想入场，边首先门出两个人噶啦，咁啊吞咗呢一个 Berry，但系呢一度持续输出啊吓，Hanabi 血量非常之低，咁亦都冇得变大啦，应该唔好打到落去噶啦，我应该要及时啦。啱啱其实可以望到。突然间好似俾人反打一波，措手不及喎。系呢一度就即系见到 CFO 咧，其实系个拉扯做得非常之好啊。因为PSC 嗰度啦，即系虽然佢一开始就捉到你一个人，咁就可以做一个进攻嘅回合。咁但系呢个 Rex 啊，老大哥咁啊，即刻系冲翻出嚟啦，架咗喺中间，咁啊一个飞音走线啊，缓速晒佢哋，咁啊令到佢哋嗰个嘅叫做进，即系佢哋想继续进攻，咁但系好艰难啊！你见到其实佢哋系好惊会俾对面开到啊，因为就算冇咗悟空啦，佢哋有星朵拉啦，有呢一个嘅关嘅流，哇！呢一度一个灵性兜后啊，直接派咗 PSG 3个人留咗喺呢个炸巷嗰度，咁但系 Gory 啊可以冇脑输出噶，咁呢一度 Corona 顶起埋 Gory，咁但系后面 Hanabi 同 Mission 单挑紧，Mission 一个金人交咗出嚟，咁啊 Corona 首先倒下啦，Mission 亦都要跟住一齐倒下，击飞埋呢个 Excellent，得翻 Rex 一个。可以走得甩，咁但系呢一度系一个1换4啊！对 PSG 嚟讲，这波非常之赞啊！哇，咁样嘅话，连续两波打咗一波比较好嘅会战啊！PSG 咁样嘅情况之下，对佢哋嚟讲系一个好消息嚟嘅。而 CFO 其实慢慢开始真系佢哋唔知点样打落去啊！佢哋话开始手比较多啦。但有 Hanabi 同 Berry 卡住喺前面嘅情况之下，啊，好难，除非真系要开得。呢一度就可以见翻啱啱啦，嗰度其实系开得非常之靓噶啦 ，Koala。咁但系佢冇控中最关键嗰个人啊，你见到 Gory 咧，其实一路啦都系对面啦，系冇人可以掂到佢啊。佢前面啦对佢最有威胁嘅关咧。是被你的前排 Berry、Hanabi 和这个的贪玩奇隔住了，完全入不到 Gory。 而 Mission 啦在后面啦也都没办法很即时可以将所有输出灌下去 Gory 那里，咁令到 Gory 这里轻松无脑输出极舒服啊，刚刚那个会战对他来讲。但是去到后面啦 Koala 见到 Gory 真是记得，哎，我要去控 Gory 喎，要去抬佢华丽登场嘅时候，个登场已经系嚟得太迟啦。咁亦都系冇办法，因为你嘅前排可以捉到 Gory 嘅人已经系冇晒，而Mission 亦都冇可能闪入嚟同你一齐打，因为佢啲前排，因为 PSG 嘅前排都仲喺度，咁所以就变相 Koala 入嚟抬起佢，睇落系一个靓台，但其实系一个送头啦。咁见到 PSG 个人员站位站得非常之好，就算系俾佢哋一波兜后，但系 Gory 个拉嗰个方向亦都拉得非常之及时啊！见到上面啦有呢一个 TP， 咁啊即刻向中路嗰个方向拉。喺咁样嘅情况之下，其实望到话
面 Gory 俾人壓制得好辛苦咯，但係幾波團戰拎翻人頭，其實慢慢翻 PSG 佢哋想要嘅嘢。系啊，再加上咧，而家呢一波咧，一个非常之对 PSG 嚟讲决断性嘅龙魂团啦，有炸药包噶喎 ，Gory 试一铺真系要坦住条龙同佢哋打咩？唔系咁好啊嘛，呢一度交翻个分身出嚟噶啦，悟空已经咁啊，好想食呢条龙，好想食，好想食，一条轮大技拆唔中人。诶，呢度 Red 上入去啦，圣域影开咗出嚟，咁啊条龙啊重置咗，咁啊仲想接住条龙啊 Red 呢度，哇 Gory 呢个就系包距离控制得非常之靓啊，直接系收割咗呢个关啦，咁啊亦都系 Kyron 啊入到去个场中间噶啦 ，Jamin 嗱一个交低自己嘅人头 ，Atlan 亦都冇办法做出任何输出，得翻 Mission 自己一个，好想打好想打，咁但系你嘅队友影死晒，金人交出嚟都只可以拖多两秒时间，呢一波应该系一个 GG 嘅局面嚟噶啦，因为 Hanabi 啊亦都系有 TP 啦嘛 ，Gory 亦都系有 TP 嘅 B 城出翻嚟应该会 TP 冇错啦，咁啊成个战局啊就系完全系 PSG 嘅一个勝利啊！嚟到33分鐘啱啱好啦，就係啱啱所講30分鐘啊，負其上力啦，咁啊33分鐘直接係完結咗遊戲添啊！喺中間嘅好幾波非常之及時嘅救援，你呢度直接吞咗，係咪想將 Gory 攞入去對面嘅温泉嗰度？呀呀呀 ，Kyron 係啦，咁就見到 PSG 雖然前面啦叫做好似啊有少少咁多嘅風險，因為見到 Gory 啊俾阿 Koala 啦瘋狂照顧，咁啊去到一個0-3嘅局面，可能大家都有少少擔心呢個 PSG 嘅中野寒門嚟到台灣呢一個 PCS 之後啦，會唔會有少少水土不服嘅情況？咁但係話你知唔會啊，佢哋去到後面啦嗰個嘅團戰，即係佢打團嗰個陣容企位啦，見到 Gory 始終係一個經驗老道嘅選手，佢好多時嗰個嘅副旗个飞机包用得非常之好啦，而佢嘅 W 啦，拉开距离嘅时候啦，亦都非常之靓啦。佢出装理解亦都有喺度啦，即系知道哇，佢打醒咗啦，即刻出翻个吸魔剑先。咁虽然其实佢出个吸魔剑咧，都系俾呢一个嘅 Koala 疯狂招呼啦。可以见到最后呢一场嘅龙魂团啦，见到 Gory 嗰、那个即系 Res， 我觉得。是首先是 Res 的一个叫做失误啦，不知道为什么他要走回入他的龙坑那里去接这一波龙魂团啦。感觉上他不是很知道。其实他真的算一个走错地方啦，因为走回去同回合的话有机会可以帮助队友做后续的处理。因为他走入去被 Gory 收完之后顺势的 PSG 直接猛烈咁樣 ，CFO 嗰邊兵敗如山倒，算啦，受唔住對面嘅攻勢啊！係啊，咁就非常可惜啦。咁即係 CFO 喺前面啦，嗰、那個嘅提速叫做其實做得非常之好啊！我覺得如果係上一個版本嘅話咧，PSG 應該係頂唔住嘅。咁但係無奈啦，今個版本啦，因為各方面嘅改動啦，令到佢前面嗰個進攻發動更加困難啦，個雪球個滾動嘅速度亦都變慢咗，咁啊變相令到PSG 呢一度啦係可以好輕鬆、好簡單咁樣啦，即係。揾龍，就算你個中路俾人住到030咧，都冇所謂嘅，因為 Hanabi 佢中期嗰個坦度係非常之夠嘅，基本上佢一夫當關咧，企咗喺前面，你任何 CC 落到佢身上，就算佢一隻小納爾咧，你見到佢血條咧都好似巴曲咁樣啦，完全係抬起咗都唔想打咯，所以成個陣型嚟講，感覺上就即係高級教練啦，對於新個版本個 ban pick 理解好似啊比呢一個嘅。CFO 啦嚟得更加好，咁另外 CFO 啦自己都有好几波嘅失误啦，即系叫做兜咗后，咁但系就误判咗自己嘅伤害啦，咁啊冇办法将个伤害灌喺适合嘅人身上，系亦都冇估到 Gory 咁早就上力啦，咁啊另外同时间啦，喺呢一个最后嘅嗰一波决定性嘅龙魂团嗰度咧，亦都系非常之重要嘅，因为。你見到 Gory 完全係企咗出嚟 carry 啊，感覺上同前一季即係春季賽嘅時候嘅 PSG 啦，係非常之唔同啊。因為前一季春季賽嘅時候啦，呢一個嘅雙人線啦，需要做到嘢非常多。咁但係呢一季嚟講，即係因為其實春季賽嘅時候咧，富奇呢個英雄咧喺前面前半季咧，亦都係出場率相當高嘅。
但系可唔可以做到好似啱啱 Gory 嗰样咁样嘅神操作呢？一个非常之靓嘅 W， 佢直接飞咗去龙坑后面，然后再一波技能带走咗呢个关。其实关嗰阵时仲有半血嘅，嗰下爆击伤害，我估关咧自己亦都始料未及会系咁高伤，直接就系翻咗去浸温泉啦。咁所以再加上佢个位系卡得非常之靓啊，佢直接上咗去冇逗留喺个龙坑入边啦。咁啊，带嚟咗一个非常之好嘅输出空间俾自己，即系无论开战啊，侧边切入嘅秒杀啦，甚至系后续嘅输出跟进啦 ，Gory 亦都可以全部一手包办，咁所以系非常之强啦。见到佢输出都系全队最高嘅，咁系20000，哇，系上路嘅一倍啊！咁其实啱啱前期嚟讲 ，CFO 其实佢有打到嘢出嚟噶，佢系完全执行地嘅阵容嘅目标啦，啱啱有讲过话上足嘢要发育啊，前面要做事啊，佢哋全部都做到嘅，但系去到中期开始，佢哋开始有啲叫做迷失咗喎，佢哋慢慢唔知道点样开先最好啊，因为前面有下阿 B 加 Berry 直接卡住咗，佢哋又唔好开，咁变相咧就反对面有一个传回啦。跟住連續兩令到 PSG 成功啊狂攔啦，咁就拉翻起個經濟啦。其實都望到經濟係真係去到後面之間個幾波團 ，PSG 就拉翻翻嚟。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個版本咧，前期嘅喂冇錯 MVP 咧就落咗喺啊啱啱所講嘅 Gory 身上啦。咁咪即係刺殺啊、開戰啊、後續輸出一手包辦嘅 Gory， 咁就傷害打好打滿啦。雖然佢喺邊線嘅時候，即係都唔知係呢一個嘅對面啦，係即係釘佢釘得太緊啦，定係佢隊友啦冇俾到足夠嘅幫助佢啦，咁令到佢俾人單捉咗好多次。咁但係雖然佢0-30開局，咁但係最後咧一個5-33嘅結尾咧係非常之好啊，即係感覺上似乎係一個你唔需要俾太多幫助佢，但系佢都可以企出嚟 carry 你嘅一个中单嚟嘅，咁所以就咁我想今次 PSG 换呢一个中路嘅话，换得非常之物有所值啊吓！就恭喜 PSG 咁就开门红啊，咁就成功啊下季赛嘅胜利啦，咁亦都叫做开咗个好头啦，打咗场叫做赛嘅比赛俾我哋睇到啊！系啊，同埋呢一个嘅 CFO 嗰边啦，应该都仲要谂一谂，对于自己个 Meta 版本嗰个问题啊，因为咁我想如果佢要咁样玩嘅话，反而中路可能要揀一啲比较后期嘅英雄啊，因为个版本明睇就知道系要偏防守打后期噶啦，咁但系佢哋要前期提速咁啊，可能有少少尴尬，咁但系咧都系一场非常精彩嘅首战啦，咁我哋。恭喜翻呢一个 PSG 啊，成功获得首胜，咁就跟住落嚟啦。我哋会进入一个嘅叫做 break break 先，咁我转个头翻嚟啦，仲会有第二场嘅赛事，我哋转头见。再见。